咧，慢慢碌啊。係啦，咁咪線慢慢線住落去，好好玩咯。係啦，你唔使咁快停嘅，慢慢碌住，可以保持一路咁碌住落去，慢速就得㗎啦。你想停咧，就擘開後邊個躉，隻腳嗰個位，咁樣就停到㗎啦。所以咧可以隨時停到嘅話，就可以一路碌住落去。嗱，同你一路碌住落去咧，慢慢 A 字慢慢線住落去嚇，咁就會有嗰個好玩嘅感覺啦。嗱，隨時可以落得，咁咪幾好玩。係啦，係啦。嗰個啲棍可以向前邊篤㗎，前邊篤斜篤咧就係向前撐住佢啊！好痛我隻手，我想俾佢休息。哦，唔係，即係咁講啊！如果要想停嗰時咧，協助你啫。嗱，除咗擘開好似我咁，要擘大向傾斜少少嘅擘大，咁咧就會咧停得好好㗎啦。一路碌啊，一路碌住落去啊，一路落去玩。係啦，係啦，你可以有俾啲，你望住前面就得㗎啦，唔使望住隻腳，一路慢慢碌住去。睇唔好，咁就可以啦。你或者中意可以 S 型，好似轉彎少少，練習少少轉彎。唔係，做到咩？唔係，即係話俾你聽。咁你慢慢學下少少轉彎咁樣咧。嗱，咁你喐下啲識轉彎咧，識避到人啫。即係有時咧，我準備試左右可以轉下，慢慢轉下向嗰邊咁樣喐下，咁可以轉到彎咁樣，少少喐下咁樣。個頭喐就得㗎啦，個頭喐轉就可以轉到過去㗎啦。慢慢。唔好係啦，係咯。你轉翻嗰邊個頭啊，慢慢轉就得嘅咧。係攞前少少轉去啦，攞起隻腳仔，慢慢個頭彈過去個頭。係咯，行出少少啦，呢度太窄咧。慢慢擘大，係啦。擘大就可以停到啦。好靚啊！我係公主嚟㗎，唔知擘大腳㗎。你會唔會佢高難度咗少少？好靚啊！你老手嚟㗎嘛？你細個玩嘅。大腳㗎！我隻腳好短。唔係，因為你擘開咧，要少少斜斜地咧就停得好啲嘅。如果你擘大咧，佢都會跣地嘅。如果你今晚啲 Panadol 10都唔夠我睇到？直去又擘開，直去又擘開就係咁。係啊。嗱，總之攞埋嚟就得㗎啦。去邊度咧？即射落去啊！11字就射咗落嚟啦。11字碌過嚟。喂呀！點會啊？初學佢哋都會跌㗎嘛，佢要咁樣㗎，美美。叻啊！打開隻手咁樣㗎。幫你哋影緊。